我參加咗助養宣明會啲小朋友呢個咁嘅計劃咧，都有10幾年，但係從來都冇去探過自己嘅小朋友啦。咁啱啱知道宣明會有呢個團，咁於是好想具體睇下宣明會喺呢度工作，同埋都順道探下自己嘅小朋友啦。帶個女嚟目的咧，就係想香港細路仔了解下自己有幾咁幸福咯，等學識感恩咯，少啲抱怨咯，同佢捱下苦咯。咁整科就啱啱學識嘅啫，學識咗幾日，學識1個禮拜。我覺得嚟嘅目的都係盡量帶啲歡樂俾小朋友咯。每年拜。借啖先。我參加宣明會呢個團咧，其實本身就係諗住可以探到自己喺柬埔寨嘅小朋友啦。咁之後都見到佢，跟住就好開心同埋好感動嘅，見到佢好健康成長得到。咁我覺得最深刻係見到喺探訪小學嘅時候，見到一啲小學生嘅 leader 出現咗，去教翻其他小學生啦。覺得即係宣明會嘅 project 好有意義，同埋其實啲學生係好有希望嘅咁樣，咁所以都好多謝宣明會嘅安排。仲有我一個 surprise 嘅 party 啦，因為我喺呢個團裏面生日，咁樣就好多謝工作人員嘅一啲嘅安排咯，係多謝晒。喺度，我覺得呢幾日嘅探訪咧，俾我好深刻嘅感受。覺得啲小朋友喺呢啲咁艱難嘅環境裏邊咧，依然可以好俾心機咁學習啦。睇到佢哋都好開心啦，唔係因為嗰個環境令到佢哋嘅生命力咧減弱啦。咁我覺得喺佢哋生命上面咧，都學習得好多，好深刻嘅。咁好希望佢哋有一個好嘅將來。All of them have one sweet song for you.